嘅。譬如而家呢個 moment 咧，佢好明顯係我嘅呢一啲區間中間咧，即係我呢度咪有啲線嘅，佢係喺呢個區間之間喺度橫行噶嘛。咁橫行嘅時候咧，其實就用數字咧係最好嘅，係啦，係用數字最好嘅。然之後，如果萬一咧，佢係真係突破咗呢個區間，即係呢一條線之上啦，咁你先至好跟箭嘴做單，因為箭嘴咧佢係貨咧 confirm 下究竟佢係咪 confirm 有個箭嘴上箭嘴係即係呢一啲箭嘴啊，係突破衝穿咗之上。咁如果佢衝穿咗或者企穩之上咧，其實佢就即係話佢係會補升嘅，補升至少到呢度，係啦。因為你好多時你橫行，你都唔會清楚佢究竟係係咪真係橫行完啊？呢度有個箭嘴喎，係咪？跟住呢度又有個箭嘴喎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呢度入得慢少少嘅，跟住呢度再入單嘅話，咁你就會有捉單噶啦。OK，即係會有個虧損喺度。